冇上下。我得一節過。一節過。荃灣加油！單高還是你又大位，係咯。好嘅。好嘅，加油荃灣！你射㗎頭先嗰啲，因為佢太咩啦，唔係，佢都冇望過佢喺咪度，佢仲唔使交，諗住佢到喎。應該純粹係諗住嗰下俾人阻住咗，我係射㗎啦。唔係佢可能真係冇留意嗰下。你交都望下到未啊嘛？喺正中面對嗰個門，你用唔先？係，你用唔先？好波！射埋，射埋，射埋！站位。好嘅，好嘅。好波啊，張橋 ，OK 啊！個波都係咁啦，有理冇理㗎啦嗰下，射有先射，但係去到嗰下你冇得望。哦，好嘢，馬仔！好嘢，好嘢，張橋。
烏龍嚟嘅，烏龍嚟嘅。即係唔係你阿赤橋入㗎嘛？唔係側橋㗎，好似我覺得好似防守㗎，好似防守㗎。赤橋叉埋去喎。好似係佢入嘅個勢，但係我就睇到係烏龍。我就見到一有錄影㗎嘛。係啊，有 VR 嚟。睇翻牛哥呢啲。而家有啲機咧，有黑條波，個隊友爭啲啫，我都有啊。只要冇人手咁好。不過你話我唔得閒用嗰部機咧，咁就 OK 啦。佢穩定啊嘛，你人手始終都係有 stabilizer。係啊。因為佢嗰啲好似有時追唔切啊，追唔切。喂，整體 OK 嘅，你講80OK 咯。係好細。唔係佢都 OK 嘅，佢都會同你鬆遠近嘅，左右咁樣跟住嘅。但係有時啲球速快咧，你追唔切啊。同埋你周邊冇其他波咯，一陣嗰度有個僆仔玩嘅，又追下，就整咗嗰邊嘅。好波，好。哎呀！好波，好波。啊，做啲好靚啊！做啲好靚，做啲好靚。係啊，淨係啲走位啊，都係技術嚟㗎嘛。甚至乎我哋啲波友講，你理解嗰隊友踢法都係技術。好嘢，好彩啊！即係你明白嗰個隊友嘅踢法咧，你都係技術嘅。你明知佢速度唔夠嘅，你用呢個即係咁遠嘅直線俾佢，係嘛？醫生。嗰個喺全港係出名嘅，即係呢個青訓足球係星嚟㗎，係啊！咁佢成個美斯咁啊，嗰啲神仙就都已經夠還俾你。講 Q 仔美斯，佢又唔係話大隻，又唔係大隻又細，嗰種技術真係係嘛？但係今日冇啊，佢細個冇細個。同埋佢好似佢依家佢好波啊！佢哋你要望。講咩啊，信啊？隊友嘅特性啊嘛，佢係邊樣專長嘅，邊樣弱嘅，速度係點嘅，加油邊！
波。好嘢！超咗我但係佢可能唔係做啊。佢個位攞得好靚啊！佢已經學咗㗎啦，係同埋佢睇完都幾靚，即係可能遮咗兩個人遮咗。講咗啦，冇咗個聲喎今日，就係佢唔出聲。睇手啊！嗰日睇英格蘭對德國U21，哇！好波係啊！啊，人哋嗰啲青訓香港球，即係活動咧，但係經驗多啲咯，係嗰啲就冇㗎啦。即係要累積㗎。好嘢，拍中！跟住嗰場係幾多點啊好坦白講，你細個就話我個仔個表弟細個都話，我個球員都話點都唔肯過去，咁你要練翻過去啦，變咗係揾翻上翻嚟啊，係咯。哎呀，即係佢港大收佢，英國又收佢，我唔讀港大。港大投資嘅嗰啲唔夠，啲錢嘅老頭去俾夠啫。好嘢，去啦！個轉轉轉收嚟一個嚟，我攞翻，想我去翻嚟。
見到球場，攞落嚟啊，四哥！或者佢嗰啲個波咁有翻嚟添啊，可能我喺度翻嚟啫。嗰個校長話：四哥攞波來先啊！啲區係最細㗎，得4個球場，得4個球場。我得7球好啩，我得7球。如果同分就同分就咁。咁啊，入多啲人數。你唔走啊，永遠冇空位，啲位係走出嚟㗎嘛。